哎，今日試車啊！你睇架車幾靚？冇嚟㗎。好，行得。哇！呢架嘢 eco 都太勁啊！要推返低啲先似踩pedal bike。自動 start ride data。哎呀，終於 work 啦！點啊？有咩要調校啊？我都有好多嘢調校，都係一陣遲啲先調校。但點解你啪啪聲嘅？哇！呢架咩啊？點解你可以啪啪聲？我踩嗰陣時好舒服。我踩你要唔喐，跟住佢自己轉嘅。唔係啊，你踩緊嘅時候轉咧。我踩緊嘅時候轉都啪啪。你而家試下。係喎。誒，咦一聲咯。嗱，呢個又話 software 可以 fix 到嘅。好輕啊，係嘛？係呢個係坐唔起噶嘛？哇！今日好多，你踩住先啦。今日好多楓葉啊！係啊，爭幾磅真係爭幾磅啊！搞笑喎！上山小心啊，快過龍啊！好快啊你！係啊。嗰條友話我聽咧，佢話上山啊，架車 warn 佢 hit speed limit 啊。唔係喎。係啊，係快到咁㗎。黐線啊！你試下 turbo 啊，左手邊上嚇。係啊 ，turbo 真係呢架追唔到啦。好快啊！呢個真係。追到嘅。不過呢架車，我睇你呢架咧係好明顯 too big for me， 我要烏低身啊，即係太遠啦。呢個得，唉，已經好攰啦，好誇張。呢架嘢上山真係好誇張，好似 downhill 咁樣，黐孖筋啊！試下個威力啊！嗰條友話我聽咧，你上山快到咧 ，you need to start linking the turns。咁樣呢真係好快，我真係好誇張，係好誇張啊！你一定要即係你劈完咗，要小心劈右。哇！呢班全部啲 team 晒㗎喎，啲 high school team 嚟㗎喎。
試下先。睇住啊！嗰個迎面相撞嘅，跟住呢個着晒 Team Jersey 喎呢啲。哇！今日嗰層浮霧啊，我哋而家出咗嗰層 fog 個面啊，我哋就係活喺呢個 fog 下邊啊。搞咩啊 ？Christmas ride 啊！黐線咯！哇！呢個高啲喎，仲高喎，整高咗喎。你以前同我呢隻蝸牛踩就梗係好少開到最大啦。嗰班死僆仔落晒去啊！哇！真係黐線啊！我諗嗰度坐底50人啊！唉，我呢個又估唔到唔使換喎，呢個 saddle 超舒服喎。我以前要用 Specialized 個 saddle 啊嘛，因為 Specialized 嗰個又係出名舒服噶，而家呢個又做到咯。我屎忽好痛嚟。你冇嗰個褲咩？有啊。OK。哇！啲火山岩咁樣，點解呢度搞到？啊！啲嘢掛好未先。
韓國人野餐啊！黐線啊！而家上山都浸到啊，發癲啊！哇！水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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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好大下呢個 carbon fiber 鏗鏘有力啊！係時候買翻啲貼紙貼下個底啊！已經開始有嘢攝住個 brake 咯，啫聲嘅。哇！呢個唔敢跳啊！呢個黐線嘅，唉。我話咧，通常嗰啲一條條嗰啲俾人揼 brake 揼到好多 wave 嗰啲咁嘅蹬咧，呢個 feel 到有分別啊！係啊，冇咁蹬咯。
哇！呢度好黑。哇！咦，嗰個懸崖過咗未啊？哎呦！不！啊，咩喺度刮咧？哇！大屈啊！邊個喺度鈴鈴聲啊？係咪我啊？凳中嘅鈴鈴啊！黐線啊！嗰條大道，去我發覺呢個麥姑拿 brake 嘅問題啊，係啊，好攰㗎隻手指，係啊，係啦，唔知好定壞啦，真係第一次用。
開始有少少手指軟嘅。平時好即係嗰啲旋馬路嗰啲好犀利嘅啫嘛。好犀利嘅。啲 SRAM 我都唔係咁中意嘅。哇！呢個仲死。唉，好啊。哇！誒，做咩？哦，到底咯！哇！呢個大甩啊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呀，呢度做咩事？點啊？繼續啊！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呢條啊？係呢條啊？
喂，哇！隻手指攰到要轉手指啊！點解會咁嘅咧？呢個 break 好快啊！你都好快啊！快啲影下啲 dirt 先，你哋好 dirty 啊，好 dirty 啊！沖涼啊！到呢架啦，呢架沖涼咧。哦，係喎，整唔到出嚟嘅。可以加㗎係嘛？加個加喺度封一封㗎。我唔知喎。有嘅，一定有啊！而家 AI 幫你揾方案最快嘅。好嘈啊！我都係咁嘅。